大家好，歡迎到掃把人嘅片。今日我哋就要玩科技亂鬥。咁大家睇個標題就知，我哋就係殺手之戰，邊個贏咗就有殺手稱號。跟住我就邀請咗我嘅朋友愛打交的艾迪加。我哋會分為3鋪，咁我哋每一鋪就會一局定勝負。然之後我哋就會用唔同嘅刺客角色嚟，然之後嚟鬥呢3場嘅。而我哋個地圖就會係咁樣。大概呢個地圖，咁大家應該了解一下，咁我哋就會知道大概係咩地圖。然之後我哋就會而家嚟轉盤，咁我哋轉到邊隻角色嘅組合，即係邊個組合，我哋就會用邊個組合嘅刺客角色嚟到戰鬥嘅。咁我哋而家就嚟轉盤，我哋睇下我哋轉到啲咩角色嘅組合。咁大概大家都知道應該有邊幾個組合噶啦。咁我哋會抽到啲咩呢？我哋抽到嘅就係使徒謝德加愛莉嘅組合，咁我哋今次就會用呢個組合嚟到去打嘅。第一屆大戰而家正式開始，咁首先我哋迎嚟嘅玩家就係我哋嘅鬥士掃把人同埋殺手同埋神殺愛打交的艾迪加。咁我哋而家呢就會嚟到我哋第一場使徒嘅對決，咁我哋就會係我掃把人就會係你哋嘅旁白嚟嘅，咁我就會同大家講解今次嘅比賽。我哋可以見到，神殺率佢係有個稱號係關於使徒嘅，咁但係鬥士佢係冇嘅，所以神殺佢嘅機率會比較大啲，所以我哋睇下最終嘅勝負係會係邊個勝呢？暫時兩位選手佢都係匿喺草叢，諗住守株待兔等對方主動出擊。咁鬥士出現咗佢個武裝配件，唔知喺度做咩，可能喺度試探軍城。咁跟住睇下神殺會點樣應戰？神殺過咗嚟，去咗鬥士個場地度，鬥士喺度試探緊，咁睇下佢哋可唔可以試探到啦？可見大家都有299造型，所以佢哋應該對面都有熟練過使徒呢隻角色嘅。OK， 突然之間神殺猛攻，睇下邊個會贏。OK， 原來係鬥士反敗為勝。嚟到我哋嘅第2輪，咁我哋睇下邊個會率先出擊啦。OK， 神殺率先出擊，咁佢而家出現咗高擊啦，佢哋對方開始打，OK 係咁順閃。OK， 最終係鬥士勝出嘅第一局，就係我哋嘅鬥士掃把人咁勝出咗我哋使徒嘅一局。咁我而家就到謝德嘅一局，咁大家睇到相當激烈，咁大家麻煩點個 like 同埋訂閱一下我哋，咁我哋就會更加勁噶啦。OK， 而家掃把人佢喺度揀緊武裝配件嗰啲能力諮詢嗰啲，咁睇下佢哋接下來會有咩應戰嘅能力，去到做出呢個嘅比賽。各位選手都準備就緒，應該準備開戰。然之後咁我哋嘅掃把人就喺度睇緊個靚裝，喺度等待緊我哋嘅神殺愛打交的艾迪加。咁我哋而家出去等待就緒，準備我哋嘅戰鬥開始。咁呢輪又會係邊個勝出？咁大家睇落去就知噶啦。可見兩位選手佢嘅嗰啲牌，即係佢嗰啲頭像都係由科技亂鬥6週年同埋7週年嚟到做牌嘅。OK， 神殺過咗去鬥士嗰邊，而家鬥士喺度試探緊佢，睇下可唔可以發現到佢。因為謝德佢有個範圍攻擊，佢可以喺度儲大技，然之後如果一有大技就代表有人喺佢個範圍之內。神殺出現咗，鬥士率先出擊，鬥士順利 KO 咗神殺。呢一輪又會係邊個勝出呢？大家快啲睇埋落去。而家鬥士率先出擊，感覺兩位都喺度試探緊佢哋嘅地方。OK， 鬥士擊中咗順利。鬥士再次出擊，鬥士離開現場應該係去補一下血。大家係咪好緊張呢？快啲睇埋我哋嘅下集啦！究竟係邊個贏咗呢？